齊啦，2盒蘿蔔餅，1盒鹹切酥。我叫張子俊，接手咗呢間餅鋪5年啦。讀咗咁多書，原來最終都係賣餅。初一陳伯，初二零嬸，初三九叔。我成日問自己，唔通街坊生意就係咁？其實做仔嘅最驚係老豆唔理解我哋嘅諗法。我學咗幾年師，問親戚借咗啲錢，咁我就膽粗粗自己開間鋪頭賣手信，咩都自己諗自己做。幾十年我咪養起一家人，呢條街邊個唔識得我？杏仁餅最緊要就夠鬆化，咬入口噗一聲，夠香夠味。其實個個都知我啲嘢得。啲人話無仇不成父子喎，照我睇又唔一定嘅。做老豆嘅最怕就個仔唔識得欣賞我嘅嘢啫。老豆，我想幫我哋鋪頭申請個澳門認證。又申請？上次咪申請咗啲咩 ISO 啲嘢咩？有用咩？唔同噶，呢次呢個。唔係啦，總之我哋啲嘢掂。唔使咩認證，啲街坊自然會幫襯我哋。其他嘅乜都假，次次都係咁。同你講親啲乜，你都一下跳去結論。你搵次聽下我講得唔得啊？我咪聽你講啦。你中意食豆腐火腩飯，男人的浪漫啊嘛。我同我女朋友啊，都唔會日日浪漫啦，係咪啊？細個嘅時候，我有咩唔開心都唔夠膽講，最多係寫信俾你。唔知點解你淨係信朋友嘅啫。我知你做嘅杏仁餅蛋卷全部都好好食，個個街坊都讚。但係今時唔同往日噶啦，我哋唔止賣餅俾60萬嘅街坊，仲有每年3000萬人次嘅旅客。出門咁多選擇，佢哋會問點解要買我哋嘅嘢噶嘛？有咗認證，人人都知我哋嘅生產講求流程、工序規範，用料好，符合食安標準，而且有機構去監督，每一件餅都係優質產品。我想省靚你嘅招牌咋？正傻仔，有微信都唔用，真係學人寫信。下星期3晏晝3點做檢測，申請認證。我今晚返嚟食飯。老豆，返嚟啦？係啊，我上次申請嘅認證呢，批咗啦。係？有乜着數先？嗱，以後呢，每個客買我哋嘅產品，都知我哋係好嘢，仲知你手字有幾靚添。唔錯。食飯先。攞嚟。上一次啊，你寫俾我封信，嗰啲字啊直頭好似小朋友咁啊！係啊，你咁上下。
唉，拍馬都追唔上啊你！澳門製造又點止手信？M Mart 為每一個澳門嘅製造業而設。